係啊，但係翻轉頭都係等埋先係咪啊？都係要近翻岸邊啊嘛。調翻轉咯，都係近翻岸邊。你用手掌爬啦。耶，好嘢喎！快得滯，我用手掌爬啦。我哋有幾多分鐘啊？而家教練？手掌爬。唔係啊，係咪快得就可以再慢啲㗎？唔係用手掌爬咯。你點解用手爬？誒，轉個彎先，轉個彎先。佢哋翻去點解俾人翻去先？唔係咁先有另類㗎嘛。我係用手爬，係用手爬咁先另類㗎嘛。好，我哋轉翻先。立啊立啊立，係啦，轉嗰邊。幫手第二位嗰個阿哥哥仔，幫手立轉頭，係啦，幫手打頭，頭兩個夠啦，頭啊得啦，可以嗰邊都可以幫啦，因為調轉咗成，可以幾個幫手都得啦，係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跟住我哋多人嗰度一齊揮手，去中間嗰度。係啦，係啦，冇人嗰度我哋先揸翻獎，爬過嗰段又用手爬，好嘛？誒好喎！啊？有啲想過埋先啊！係啊，向前啦，向前啦！唔係爬到埋去先，跟翻個 Empire 煲嗰度先。我爬到過去先。好啦，爬翻去先，爬近啲，近啲。我哋爬啦，開始2、3、1。喂，拍貼啲啊，教練拍貼啲啊，唔該。然後用手爬，我哋要拍貼啲。我唔理佢，拍貼。咁我喺度等咯，我哋等咯。我哋一齊用手爬啦！喂，一齊用手爬。